現代人越嚟越容易抑鬱，慢性病纏身。我哋習慣用西醫嘅精密數據去定義病名，用藥物去壓制症狀。你有冇諗過呢啲身心折磨根本唔係器官出事，而係你成個生活狀態嘅反應？當西醫睇到病症，中醫睇到嘅卻係生命嘅失衡。從情緒層面嘅抑鬱到肉體上嘅慢性病，對應古人講嘅身心互動，究竟隱藏住點樣嘅健康密碼？今集經營有道，我哋跨越西醫同埋中醫嘅邊界，聽下資深中醫麥燕瓊博士點樣帶你從身體同心靈嘅對話入邊重新認識你自己。歡迎大家收睇今集嘅經營有道，我係主持人 Ivan。嗱，喺我旁邊呢位咧，相信睇過經營有道嘅觀眾咧都唔會陌生啦。今次第二次請佢上嚟就係資深中醫麥燕瓊醫師啦。你好啊，大家好啊。嗱，咁上次喺麥醫師嘅訪問咧，有好多觀眾都有好好嘅回響啦，覺得麥醫師非常之資深啦，亦都好多寶貴嘅知識分享嘅，所以咧就再次邀請麥醫師上嚟啦。因為咧佢最出名嘅幾樣嘅理論咧，同埋一啲嘅想法咧，我哋上集咧其實都未拍到嘅。如果你想更加了解到麥醫師咧係點樣睇中醫同埋自然療法咧，今集就唔好錯過啦。嗱，我哋首先咧第一個嘅主題咧，就會想討論一啲嘅西醫喎。點解由西醫行頭咧？因為我哋成日都會聽到西醫喺度講，可能講一啲嘅拍節目啦，或者聽到佢嘅理論。嗱，西醫嘅一啲病咧，到底中醫點樣睇咧？我就一直都好好奇嘅。我知道麥醫師啊，你一直都有研究嘅喎。咁不如我哋首先由抑鬱開始講起啊。抑鬱嗱，因為咧西醫係咁講噶嘛，佢哋話點解會抑鬱咧？就係我哋個人體佢就分咗好多嘅唔同嘅物質嘅，包括可能血清素啦，或者多巴胺不足，呢個就係佢哋嘅睇法。中醫又會點睇嘅咧？其實咧，中醫咧，我哋都有自己嘅一個理論。咁咧就係話人點解可以咧會即係好好地，慢慢又會呢樣病嗰樣病。咁啊而家下咧就發展到咧就好多咧就屬於精神科嘅病啊，包括咧而家所講嘅由小朋友講咧就話多動症啦、自閉症啦，啊成年人咧就嗰啲抑鬱症啦，啊或者係老人家嘅嗰啲老人痴呆症啦。呢啲全部咧都係從呢一個心嗰度嚟到去得翻嚟嘅。咁我哋中醫嘅基礎理論咧就講人點解會病咧？其實咧就有個內因同外因。內因咧就七情過甚。咩叫七情？你哋知唔知啊？嗱，好多人咧都即刻就答到啦，起碼4樣，又喜怒哀樂。咁但係原來七情咧就主要就講喜怒哀樂憂思恐。咁呢7樣嘅情感咧，基本上就真係 BB 開始應該都會有。咁但係咧，我哋一路成長，我哋接觸嘅事物啦，人與人之間嘅嗰啲語言啊，或者係啲好多嘅衝突啊，或者係認同啊、反對啊，如此這般咧，我哋會產生一啲唔同嘅睇法。最後大結局咧就係話有啲人佢就過度嘅憂。過度嘅傷感，過度嘅擔心之外咧，仲有就係驚，呢樣又驚，嗰樣又驚，過度嘅思想一樣係可以令人病嘅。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中醫嘅基礎理論。咁就同呢一個外因咧，外因你又知唔知啊？嗱，我諗你更加唔知啊，會唔會啊？嗱，其實咧外因咧就係我哋講嘅六淫過度，六淫即係話咧我哋嘅外來嘅。即係話風寒暑濕燥火，咁呢6樣嘢咧，比如而家好熱啊，有啲清風吹嚟，我哋梗係中意啦，舒服啊嘛。但係而家狂風暴風，你會點咧？一直你都企喺嗰度，即係比如喺山頂啊，喺個海邊啊，好大嘅風吹住你，呢個時間嘅風過咗咯，你接受唔到咯，再企喺度，你一陣間你就可能會咧病咯。咁好似陽光，陽光係我哋生命之源喎。咁咧，我好多時都叫啲人去曬太陽。但係如果你好似喺香港嘅7、8月，你係咁曬，我諗咧，你想好都幾難啦。你想病就易啲，係咪啊？點樣叫做適度咧？
唔容易做得到，可以咧能夠適度咁樣嚟到利用我哋嘅風寒暑濕燥火，你自然咧就少病少痛。但係如果你唔係嘅，係喺一啲咧令你嘅身體接受唔到嘅環境裏邊，你自然就唔知點解咁嘅病。我哋唔一定要講病毒，就係咁嘅環境你就已經可以病㗎啦。咁就內因同外因咯。即係話中醫其實係講平衡嘅，西醫好多時咧就會係將一啲嘅病徵咁就係邊一個病名咁就討論啦。咁中醫咧更加多咧就係分析唔同嘅方法，即係一個整全嘅健康。我哋會覺得咧，人嘅思維啊係最容易令人病嘅。所謂憂慮過多，你自然咧就慢慢啲神色冚唪唥都會唔對路噶啦。即係我哋會睇見一啲人咧，好似鬱鬱寡歡真係點樣同佢傾佢都笑唔出又或者咧，即係好似你講完之後咧，佢係同你講咗係另外一度，好似完全聽唔到你講嘅問題。咁呢啲人咧，佢個思想就出咗問題啦。其實思維同我哋嘅五臟六腑咧係完全係要統一嘅，唔能夠話獨立嘅。諗下就會病真㗎，唔係假㗎。咁咧，我哋一定要知道，精神病好多時咧都係咧周圍嘅環境你自己本身嘅個性，你嘅飲食嘅影響，好多嘅問題。即係有一啲人就話你唔知做咩會黐咗線，咁咧就然後咧就用一啲藥物嚟到去咧壓抑你嘅嗰個思想令到你咧唔可以諗咁多嘢，唔可以諗咁多嘢。咁處於一個乜嘢咧？好似失咗神啊，好似睡眠嘅狀態，工作咧完全冇晒勁。咁呢一個人咧真係病人咯，點做事咧？係咪咁我哋就覺得咧，我哋要解釋到佢，然後跟住咧通過食物啦，通過一啲練習啦，通過一啲藥物啦，咁嚟改善佢嘅內環境，等佢咧能夠咧適應到佢要生存嘅環境。咁呢啲都係我哋中醫嘅特色。我醫過好多嗰啲食緊呢個精神科藥物嘅病人，因為咧佢哋食下個病一路都唔好，然後跟住咧仲要咧即係橫睇掂睇，人家都覺得佢係有病，咁工作咧就真係好大麻煩。如果係做開嘅，人家都會叫佢休息如果係重新去揾一份新嘅工作，唔容易揾到因為人哋一睇佢個眼神，點會請佢咧？咁結果咧，我覺得咁樣嘅治療係醫唔到，仲要累咗呢個人一世嘅話，我就建議呢啲人咧盡快去咧轉一轉彎，睇下咧中醫藥可唔可以幫到佢。抑鬱症而家完全唔係大人嘅問題喎，幾多小朋友都已經有喎。即係學業壓力好大你耐唔中有時有啲話小朋友想去自殺，係咪啊？咁點解佢會咁諗嘅咧？即係嗰啲中小學就已經係有呢個咁樣嘅想死嘅嗰個行為，或者咧就判死咁嚟咧同你哋即係大人嚟鬥過。咁呢啲都係咧，即係應該要點樣去幫佢咧，而唔好咧俾佢食一啲咧醫唔好嘅藥物咯。跟住咧講喺呢度咧，我諗起第二個問題啦。咁我之前咧都有請教過你關於抑鬱啦，你就講咧原來喺《黃帝內經》咧有個説法咧就係三魂七魄喎。嗱而家咧咁啱農曆7月啦，其實呢啲嘢咧同鬼神有冇咩關係嘅咧？其實咧自古以嚟咧，我哋都已經係知道人有三魂七魄。以前我哋中華民族咧最早嘅期，即係未有我哋而家嘅一個有系統嘅中醫藥嘅情況之下，我哋之前好古老嘅時候，我哋咧一個民族一個人要生存，佢好難話喺一生裏邊唔病，所以咧自古就已經為咗求生，我哋總會咧揾一啲方法。咁嗰個時候咧，我哋有一種叫做祝由術啊，唔知有冇人聽過咧？我喺 Facebook 見到啊，係咪啊？咁咧就係祝賀個祝咯，理由個由咯。其實咧一路傳到今時今日都仲存在喎，仲有人使用噶喎。咁咧其實呢一個咧就係我哋道家，我哋中國嘅國教，你哋知唔知？最早我哋嘅中華民族嘅宗教就係道家。咁喺呢一個時候咧就產生咗呢一個祝由術，咁就利用呢個語言啊，或者咧就係叫做一啲寫嘅字，咁嚟到咧令到即係嗰個患者啊可以康復。
咁啊，其實呢啲咧，嗰啲文字咧，我哋叫佢做符啦。啊，哇！佢哋有陣時寫得真係好靚㗎，即係我覺得咧，真係好難得㗎。唔知點解會有啲咁嘅文字。咁啊，當然啦，我哋而家一直都稱佢做符，其實佢係屬於文字嚟㗎。你知唔知道嗰啲咧文字咧係邊個創造㗎啦？唔知喎，符咒係邊個創造？我哋啲漢字邊個？係咪倉頡啊？冇錯啦。原來咧祝由術嘅嗰個文字咧，嗰啲符咒都係倉頡創嘅。同一個人喎。係啊，咁啊相傳咧就係話，當佢咧寫咗呢啲字之後咧，佢都要咧同呢個上天禱告，就係請問呢個上天咧，我呢一個咁樣嘅寫法嘅所謂字，可唔可以用咧？佢每一個字都要請求呢個上天嘅嗰個意旨，然後咧先至嚟使用嘅。咁呢啲都係話咧，我哋要尊重上天，上有天下有地，我哋人喺呢個天地之間，我哋點樣去順應天，能夠喺個地嗰上邊咧，能夠好好地生存。其實而家咧好多人咧都認為咧係唔需要，認為咧我哋人咧好叻，可以咧勝天。其實咧乖乖地順應天地，就等於咧落大雨，你係都要出去淋。咁你想病啊，抑或係想健康啲咧？其實好多人都應該唔使諗啦。你係咁去淋雨，好快脆你就會病，可能幾個鐘之後你就已經病，都唔使等聽日。咁所以順應咧，唔係話叫你咧好似一個傻瓜咁去聽，而係咧去點樣適應，唔好同個天去逆住行。好似好曬，點解你係都要出去曬到自己傻咧？你嘅工作可唔可以改一改個地點啊、時間啊，咁等自己好啲咧？係咪啊？咁好似而家咧嗰啲抑鬱症，其實咧我哋而家好多城市嘅人都已經係出現咗抑鬱症咧，係其中一個原因就係話少見太陽啊！你真係想像唔到嘅。唔想曬好多人。見到太陽咧，好多人就唔知點解上咗邊一個人嘅嗰啲理論嘅當。我就認為係上當，就話俾人哋知咧，太陽光裏邊咧有啲乜乜，咁咧就對人咧就點樣唔好，點樣唔好。結果咧，而家咧有好多人咧知道係日頭，但係咧唔見過猛烈太陽㗎喎。佢哋都開咗把遮，我望下個天，太陽都唔知喺邊，你就喺度遮住，你太過恐慌已經令到你咧係唔掂，咁啊再加埋咧。真係少見太陽，結果咧就出病嘅。好多時咧有啲失眠嘅病人，我叫佢出去咧，你好好地去曬一曬啊。其實曬太陽咧都其實唔係咁3個字咁簡單，好有學問嘅。比如咧，你7點到9點即係話陽光初升嘅時候，如果你出去見太陽，呢個時間咧，我哋嘅周圍嘅空間啊，裏邊嘅負離子或者叫做清新嘅空氣。係零舍唔同嘅，喺呢個時間你再有陽光去曬一曬，你嗰個健脾咧就已經嘅功夫做咗啦。所以要揀時辰。係啊，健脾啦，跟住我哋就可以咧健肺啦。咁跟住咧，我哋好多時就驚嗰啲呼吸系統嘅疾病，比如咧好容易聽見隔離打個乞嗤，自己就驚啦，驚人哋傳染自己。其實咧唔係㗎，係你自己咧弱咗。如果你咧呢個時間多啲去見下陽光，每一個禮拜起碼都有3、4日係咁去見一見，你嘅脾胃、你嘅肺都會好好多，好多嘅所謂免疫系統咧個功能就上升，唔會咁容易咧就係話左邊右邊有人去打乞嗤咳你都會上當。咁呢啲都係一個學問咯。咁如果你話咧，我成日都腰酸背痛啦，夜晚我又失眠啦，令嚟令去我都1、2個鐘都瞓唔着啦。如果你喺呢個時間下午放工嘅之前或者之後，比如咧我哋香港個太陽咧都6、7點都仲有嘅喎。咁你咧喺5點到6點之間能夠見到太陽嘅話，呢個可以補腎。補腎。係啊，補腎咧，你哋唔好諗住咧，人咧有2個腎，咁去補呢2個器官，唔係咁簡單啊！我哋中醫講嘅腎咧，就係我哋嘅先天嘅元氣，先天嘅本錢，知唔知啊？如果我哋嘅本錢係足嘅時候，我哋好多時咧嘅適應能力就會高啦。我好強調適應能力，因為好熱嘅地方，
熱到你好煩好掹整，你唔容易喺嗰個地方咧安坐或者係做事。但係左右隔離嗰啲得喎，點解你又唔得咧？咁就係你嘅適應能力差啦。哦，即係其實冇定律嘅，係睇點樣適應。嗱，適應呢個好緊要噶嘛，好凍好凍，你又喺度呱呱叫，又話做唔到嘢啦，着幾多件衫你都喺度話唔掂啊，唔得啊，我好唔舒服啊，咁即係點咧？係咪啊？咁你即係咪着多件衫咯？原來着多咗你都係唔掂，咁所以咧適應能力咧，我哋覺得係好重要。咁咧，所以曬太陽咧可以補下我哋嘅先天嘅腎氣，咁咧我哋嘅元氣能夠足，你知唔知道你好多嘢都可以威嘅？所以其實係唔使一定靠食藥啊，喺大自然有啲嘅幫助我哋可以令到我哋更加健康。係啊，嗱，咁我哋嘅腎咧就容易咧穩陣喺度啦，就唔會容易咧失神，即係個基礎就鞏固。係啊，嗱咁頭先就講咗啦，第一個嘅西醫成日講嘅抑鬱，咁啊頭先講中醫嘅見解係點樣啦？嗱。咁佢咪失咗神咯，即係失驚無神嘅簡稱啊！係啊，嗱，我哋咧有陣時都幾好笑噶。如果咧即係用而家下嘅現代嘅中醫啊，基本上咧就已經慢慢咧就嗰啲用詞啊，或者使用嘅方法啊，同以前嘅足油術啦，或者係古代嘅中醫啦，都已經係有一啲嘅唔同。咁好似以前咧，我哋就會話，當一個人病咗，佢一定咧就三魂七魄，三魂唔守舍，即係唔喺屋企啊，神不走咗去啊。其中一個神啊，唔知咩神，我哋要通過診斷，然後咧先知佢乜嘢邊一個神係失咗。嗱，其實神咧好簡單，有陣時我哋會見到一啲病人，佢哋兩隻眼咧嗰個焦點好似係差啲嘅，即係你好似望住我，又好似唔係，咁咧你會覺得咧。佢到底係咪望住自己咧？或者咧，而家好眼瞓嘅人，我哋都會睇得出嘅喎。有一啲咧，即係比較愚蠢啲嘅。你係咪可以咧喺佢個眼嗰度，你都會睇到？呢個人好似可能蠢啲喎。哇！呢個人應該好精靈喎。我哋係咪都睇得出㗎？咁喺邊度睇到啊？眼咯。眼為藏神之地啊嘛。咁如果我哋而家失神咧，其實咧。久病咗一段時間嘅人都好容易係失神嘅。咁喺失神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就要睇下佢到底係邊一個神，我哋要同佢揾翻嚟。好似魄力，有陣時我哋話，哎呀乜先生咧，佢做嘢咧好有魄力㗎。其實咧，而家現代嚟講就係我哋嘅呼吸系統。如果你嘅呼吸系統唔好，你估你做事叻唔叻啊？嗱，好難堅持，好難有毅力。知唔知啊？亦都冇力量啊！嗰個毅力咧就係話做一陣就得咯，再做耐啲唔掂咯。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如果我哋嘅呼吸系統係經常3朝2日又話感冒，3朝2日又話咳，然後咧呢頭話咳，好咗啦，又是過幾日又嚟咳，或者朝起身咧都話鼻敏感，呢啲人嘅魄力一定差嘅。咁所以咧，我哋要醫好我哋嘅呼吸系統。咁咧，我哋嘅三魂七魄裏邊咧，其中一個魄就係我哋嘅肺啊。其實咧，只係個用詞唔同嘅啫。但係我哋如果講以前嘅嗰啲術語咧，好多人就覺得哇，好神秘啊，唔知你哋講乜。其實好簡單嘅啫。講起神秘咧，經常都有啲比較新派嘅中醫會話自己好科學噶嘛。咁三魂七魄咧，可能會有偏向迷信啦。而家可能啲人咁樣認為，其實你點樣睇咧？我正話都講啦，呢個就係一個唔同時代嗰個用詞啫嘛。即係時代變遷。係咯，而家我哋好多咧會將佢咧同呢個西醫慢慢咧將佢接近。咁喺咁嘅環境裏邊咧，我就覺得西醫佢主要咧就係通過人體嘅嗰個結構甚至咧我哋講咧就係話通過呢個解剖學嚟到去形容一個人。但係我哋咧會認為咁樣咧將人慢慢咧成為咗一個咧就可以分拆嘅。變咗斬咗件就即係從呢一個所謂微觀啊，即係話咧一路將一個整個人一路分到咧所謂一個細胞啦，仲有細胞裏邊嘅嗰啲分子原子咁嚟去追究。而我哋中醫咧重點就係睇一個人嘅時候咧，我哋係睇一個整體嘅。
甚至睇埋咧呢個人而家存在喺乜嘢嘅位置、乜嘢嘅環境、乜嘢嘅季節裏邊。咁呢個人咧，而家喺呢個夏季裏邊，佢點解會有呢一個咁嘅病咧？喺呢一個冬季裏邊，佢點解會有呢個病咧？我哋係一個宏觀，全部要咧，連呢個人一路去到呢一個地球周圍嘅，完全咧要放大晒嚟睇嘅，完全唔係咧將佢分拆晒。我覺得你個心有問題，我就一路咧關注你個心；我覺得你個胃有問題，我就關注你個胃。唔係嘅。我哋要嗱，比如一個胃好簡單，有啲人咧傷心過度，喺某一種情況之下喊咗一大輪。你問下呢啲人喺呢個時間，佢有冇胃口食嘢咧？冇，應該好多都冇啦。如果呢個時間佢開始停咗喊啦，你話哎呀你唔喊咪好啦，我請你去食飯啦，佢可能都會話你去啦，我唔去啦。點解啊？佢覺得飽咯，唔想食咯。冇食慾咯，咁呢個時間咧，你去研究佢個胃啊，喺個胃裏邊有冇咩任何嘅病症啊？應該就冇嘅。但係點解佢話唔想食咧？真嘅喎，嗱呢啲就係話我哋嘅思想行為完全同我哋五臟六腑大腦全部係一統一嘅，牽一發動全身，絕對唔可以話某一個器官佢係獨立嘅，唔緊要嘅，點整佢都得嘅，假嘅。我哋一定係要記住，人係一個統一嘅、整體嘅。我哋而家嗰啲小朋友，佢嘅發育都未完成，但係我哋已經俾晒我哋大人要食嘅嘢，佢適應唔到，佢個腸胃出問題，佢都一樣可以出好多病。咁呢啲都係做家長嘅要留意咯。嗱，除咗抑鬱之外咧，西醫咧仲經常會講一啲嘅慢性病。咁我成日聽到咧就係糖尿病啦、中風啦、心臟病。其實中醫係咪都係用整全咁去睇，定係都有類似嘅病嘅名嘅咧？嗱，其實咧飲食咧一定係要適可而止咯。我哋好細個咧，我哋鄉下就已經有兩句説話。其實咧嗰兩句説話咧用到幾時我諗都啱用嘅。就係常帶3分饑與寒。呢啲就我哋鄉下嘅術語，好多時啲大人咧都吩咐一啲後生嘅，尤其是要餵嗰啲小朋友嘅，咁幾時都要叫嗰啲父母，即係嗰啲後生嘅年青嘅嗰啲爸爸媽媽教佢哋咧點樣去養大啲細路，就唔可以咧到咧十足飽，常帶3分饑與寒，即係話咧食要7分，着衣服都係7分。知唔知啊？即係唔可以着到咧，即係話飆汗咯。咁食嘢咧，唔好食到咧攬住個肚，然後咧點都食唔落咯。呢個時間先停。咁呢個咪錯咯。好似你而家去食 buffet，我聽得多嘅一句説話咧就係，其實咧我食好少嘅咋。咁其實咧佢一碟一碟滿一滿嘅食物攞翻嚟，但係佢堅持話就係我食好少。因為要回本啊嘛，係啊，所以好多人咧，佢哋其實做緊一啲錯嘅嘢，但係佢個口咧同埋個思想咧係唔統一嘅，佢哋覺得自己咧仲係好少，咁最後咧已經係過多咗啦。我哋疾病咧根本上一定有原因嘅，但係千祈唔好諗住咧一定去牽涉到病毒，一個慢性病，好似你正話提出呢個糖尿。呢個就食多咗，食錯咗，多咗比較容易咧掌握，即係話咧，係咯，我次次都食到好飽，之後咧我記住啦，唔食到咁飽，但係咧錯咗，嗱呢一樣難搞啲啦，係咪啊？我話你咁樣食咧，你唔啱啊，你就會覺得有冇搞錯啊？點唔啱啊？咁喺咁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就要知道自己。一定要了解自己，然後咧先至懂得去愛錫自己，點樣安排自己。所以咧，認識自己咧，可以從呢個中醫裏邊一啲嘅理論咧去學下咯。比如咧，知道下自己嘅體質。咁而家都幾得意㗎喎，好多人嚟揾我睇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問其實咧我係寒定熱啊咁。咁其實咧體質唔淨止寒同熱㗎。仲有其他嘅。好多㗎。嗱，我哋咧點解要同人把脈咧？其實好多人一嚟到仲好笑㗎，有一啲一坐低就即刻將隻手遞出嚟，即係準備俾我把脈。其實咧把脈係我哋總結
先頭嗰3樣嘅嗰個診斷，然後再將佢嚟再統一。所以把脈咧係擺到最尾嘅。哦，同而家啲好唔同喎，而家就一開始就把脈。望聞問切啊嘛，切就係北方嘅，基本上嘅嗰個我哋叫把脈，佢哋叫做切脈，知唔知啊？切就係把脈。係啦，啊，咁咧望聞問啊，呢3樣做完晒啦，攞晒資料之後，我哋再把一把脈嚟到去再統一統一，睇下有冇咧之前嘅一啲矛盾存在，或者漏咗啲乜嘢未問。咁所以咧，唔好將一啲中醫可能咧都會故弄玄虛啦，我係咁講啦。就係你唔使同我講，我一把脈就乜都知。嗱，佢咧冇遵從我哋嘅祖先嘅規定規矩啊，一定要望聞問切，呢個叫做四診，係一個規定嚟嘅。你唔可以叻得咁緊要，一定要做齊晒，即係話行行都有佢個規矩噶嘛，係咪啊？你點可以咧4樣你做一樣嘅咧？咁如果錯咗點算咧？人命關天咯。咁啊跟住咧4診8綱咧就係我哋咧即係診症嘅時候必須要做嘅。8綱咧就係話我哋要將我哋望聞攞咗資料之後咧，我哋裏邊再將佢咧分一分別。寒熱虛實表裏陰陽，咁呢8個嘅層面，到底呢個人而家咧，佢係一個陰症啊，一個陽症咧，係一個實症啊，一個虛症咧，係一個表症啊，一個裏症咧。嗱，好似一個傷風感冒，如果佢今日開始發覺唔對路，佢今日嚟求醫，通常嚟講咧，呢一個嘅症狀啊，基本上都係屬於表症，即係話嗰啲病啊。係啱啱入去佢個身體，只係喺佢個表面嘅啫。咁但係唔係喎，佢已經3日前咧已經唔妥啦。咁啊，今日先嚟揾你，佢個病到底咧入咗裏邊未咧？抑或咧喺裏邊外邊嘅中間啊，半表半裏咧？開嘅藥唔同㗎喎。嗱，呢個就係科學啦，所以好多人同我講科學咧，我都好希望啲人知道其實乜嘢叫做科學咧。一個感冒就係一種藥，呢樣我覺得真係太唔科學啦。我哋要咁分㗎喎。嗱，如果你而家個表又唔係喎，裏又未到喎，唔清唔楚喺中間，咁啊另外一條方先醫到㗎啦。咁有啲仲慘，已經成個禮拜都未好，頭嗰2日有發燒，而家都冇燒。咁但係咧個症狀仲慘喎，咳到唔湯唔水喎，都冇得喎。咁你話啦，嗰啲藥會唔會同你第一日係一樣咧？如果係嘅話，就真係唔科學啦，係咪啊？都唔同啊，完全唔同嘅。咁所以咧，我哋開呢個感冒嘅藥，你知唔知道？分分鐘有機會咧，真係10個人嚟，有10條唔同嘅方。咁呢一個咧就係話人有男女老幼啊嘛，你係小朋友啲藥一半咁就得㗎啦咩？唔啱㗎嘛。咁咧小朋友佢5臟6腑發育都未完成，咁你又同一個大人點同咧？係咪啊？咁男人女人嘅結構亦都係有唔同㗎嘛。咁啊仲有咧，佢本身有冇其他嘅病存在緊咧？比如咧，佢而家仲要有好多藥食緊，你又要唔要顧埋佢咧？就算大家係感冒，有啲咳到半死，有啲唔係咳得咁慘喎，有啲有頭痛，有啲冇喎，有啲咧個胃口仲係好正嘅喎，有啲已經冇晒胃口喎。咁有咩理由嗰條方嗰啲藥係一樣咧？所以要時刻判斷嗰陣嘅狀況。冇錯啦，冇話一個通書。我哋以前啊，老師話感冒啊，開1日嘅藥。我唔理你住喺邊度，你住喺隔離啊，抑或幾多1個鐘都嚟唔到嘅咁遠，開1日。因為病情咧會改變，因為你嘅環境咧，翻去嘅飲食咧，都會令到你個病情有改變。咁啊，再加埋咧一個保險就係話，開嘅藥啱唔啱咧？如果唔啱，你今日嘅情況，聽日已經唔同，你又食翻琴日嘅藥，你話公唔公平啊？嗱，冇用咯，會變咗。咁咧，我就好希望大家咧對中醫真係要多啲了解，到底其實咧乜嘢叫做科學，係咪啊？嗱，咁而家咧，你話即係話1粒嘅藥丸或1份嘅藥物，就根據你定咗嘅病嚟到去食，
日日都係食同樣份量，日日都係食同樣嘅藥，呢個叫做科學啊？呢個真係而家你哋點諗啊？武斷啦，因為西醫一開就幾日藥，同一模一樣嘅。係啊，你個病情有轉變，比如你一路轉好啦，有咩理由同你最衰嘅嗰日咧係食同樣嘅藥咧？咁你如果仲衰多啲嘅，咁啊即係唔啱啦。咁啊又係食嗰種繼續食，你咪累自己病多幾日咯，係咪啊？咁呢啲我覺得大家都要諗下。嗱，講起呢一點咧，頭先你提到體質啦，咁今次咧最後一個問題就想問你啦。好多時咧而家睇現代嘅中醫咧，就會問話醫師我係寒底、熱底，又伸條脷，跟住就判斷㗎，就去開藥㗎啦。咁其實係中醫嚟講，人嘅體質會唔會變，定係一世都係咁樣嘅咧？哦，真係啊！點解正話我都講啦，就係開藥咧，有陣時最好咧就唔好要求我哋一開就好似西醫咁，最好係開1個月，唔使成日嚟。但係咧，你話如果我哋嘅體質隨住個天早午晚，我哋嘅飲食都有唔同，我哋所處嘅環境都會唔同，我哋嘅體質一定會變嘅。哦，知唔知啊？啊，當你好飽嘅時候，同你好餓嘅時候，你嘅體質冇理由唔變嘅。正話你唔知食咗啲乜嘢好嘢，食到你嘅身體係最需要嘅嘢，以及咧你正話唔知做乜嘢食錯嘢，你有咩理由食完之後你個體質唔變衰咧？係咪啊？所以咧體質係每秒鐘變啊！好似有啲病人同我講，上一次咧我去睇嘅嗰個中醫咧，佢就話我乜乜乜，我話上一次係幾時咧？就算係琴日同今日都唔同，上一次唔係定你終生嘅。係日日喺度變緊嘅，就算好似我哋個樣，我哋時時見嘅人咧，我哋唔多覺佢有啲咩變化。但係如果1年都冇見，你再見嘅時候，你就會見到，誒，你變咗咯喎，係咪啊？大個仔咯，係咪啊？哎呀，你老咗，諸如此類，呢啲冚唪唥咧都係不知不覺間，我哋就轉變咗。所以咧，身體嘅轉變最好咧，就係有一個自知之明。學習點樣去認識自己，然後咧去了解自己，然後咧先至可以咧去揾一啲啱自己身體需要嘅食物，能夠食到身體需要嘅食物，以及咧食自己個嘴中意嘅食物，係兩件事嚟噶。如果淨係食個嘴中意嘅，咁都已經係一個好有福氣嘅人。但係問題咧，而家呢一類嘅人咧，好多咧。10年、20年、30年之後就知衰啦，就病咗啦。而家三高啊嗰啲咧，糖尿啊呢啲，咪全部都係因為咧日日都好開心，食咗自己身體唔需要嘅，或者咧就係個嘴非常之中意嘅嗰啲食物食多咗啊，咁就出事啦。所以其實都係一啲嘅失衡嘅狀況。嗱，好多時我哋即係平時就有病先去睇醫生啊，但係因為我哋其實個身體咧每分每秒都運作緊嘅，所以咧要認識自己身體狀況咧，先至咧有個健康嘅人生，唔好等病先至去揾醫生啦。我哋今集咧就去到呢度啦。本節目由樂活有方贊助。其實喺中國古代，古人早就講緊氣同埋天人合一，而喺現代意識研究入面，信息場理論指嘅係一個連結物質同埋精神嘅網絡，反映咗我哋經歷同信念嘅深層意義，默默記錄緊我哋身心嘅所有資訊。樂活有方嘅王牌產品 Healy 同 Time Waver， 運用科技將信息場數據化，幫你更客觀咁解讀內在信念點樣影響你嘅整體狀態，帶你更全面認識自己。想知道點樣用科技睇見自己嘅信息場？即刻 scan 螢幕上嘅 QR code，了解更多啦！